你嗱，你哋先，大家都估唔到啦。雖然佢見到佢啲篋咧，呢個竟然咧係一個機場嚟嘅。呢個機場咧係一啲都唔似機場啦，好似 resort 咁咯。同埋係我哋15分鐘已經即係行李。今日嘅係2024年嘅幾月幾號啊？9月15號，唔係9月，6月15號。6月15號。咁我要揾我架車啦。私人海灘啊，打橫。今日係6月16號，星期日，係父親節啊！係啦，我哋依家喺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其實大家都專登咧，就係因為專登 Father's Day 咧，就帶大家嚟慶祝啦！我哋去咗邊度咧？我哋佢哋係全部都係豬嘅地方。我哋睇下嗱 reverse 個 camera 俾佢睇。火影啦，火影啊！點啊？冇嘢食喎。喂，你踎低啊！前少少啊，你去走啦，係咪？行過嚟太陽道啊，老公，落太陽，係啦，太陽，係啦。啲豬唔落水啊！啲豬唔落水嘅喎。今日係6月17號，今日係我哋 on the road again。喂，你唔到我㗎，你個鏡頭對住出邊，係啦，嗰條 beach line 喺呢度，咁樣係啦。我哋而家嚟咗一個叫做 Lock 乜嘢 view point，係啦，咁咧就係喺Koh Samui嘅東邊嘅嚇，我哋一陣咧就會揸去南邊。嗱，
呢啲咧就真係無敵大海景啦。好靚啊！我哋上次咧嚟浸開咧，點解冇嚟做啲咩嘢嘅？我哋10幾年前嚟過一次㗎啦，但係我完全唔記得嗰次係做咗啲乜嘢。我哋住啲好 luxury 嘅 hotel 㗎嘛。我哋依家喺邊啊？我哋咧就去一個唔知咩 grandfather grandmother 嘅唔知咩 rock 啦。咁呢啲咧基本上我又唔知係乜嘢嘅喎，因為全部咧都係surprise。大家都唔知係咩，咁未嚟過大家㗎嘛？都唔知嘅。呢邊咧可能就唔係嗰邊嚟嘅，我唔知係。我一陣可以買杯可樂飲喎。我買個pineapple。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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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媽咧，依家咧行緊過嚟啦。哇！嗰度仲有得上去㗎，嗰個窿，我哋唔知點樣上去啊。Read here. Read here. 影咗我你影住啦，係。有啲顏色靚啊嘛，同埋咧，你知唔知道你睇嗰個 grandfather， 你未揾到個 grandfather grandmother rock？ สบายสบายหากเราจะคบกันไปฉันขอเพียงความ 最出名嘅遊客景點喺度睇法，等佢咁咧，咁基本上咧，你話呢支係咩嚟啦？唉，我都冇眼睇嘅。咁咧估咧點解叫 grandfather 咧？咁啊一睇就知啦嚇，大家都睇到。但係 grandmother 咧係邊一ส 個 บายสบายแม้วันใดที่ใจเธอเปลี่ยนไม่เห็นจะแปลกเมื่อรู้จากปากว่าคิดจะจากฉันไปก็คงเข้าใจว่าเธอต้องไปก็คงเสียใจและคงเสียดาย咁咧，我哋都提到佢又話依樣唔準着，嗰樣唔準着，但係冇人咧，佢就哇，我哋都幾好喎！嚟到呢度，各位，我哋今日咧係一個 private tour 嚟㗎，一個 private tour 即係私人嘅旅遊。因為私人嘅旅遊咧，就所以咧一定要封場啦，即係好似習近平出訪咧，我哋要封場咁樣啊。咁所以咧，你大家見到咧，呢度全部咧都係冇人嘅，係封場嘅啊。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釣魚啦。สบายสบายแล้วเธอก็คงเข้าใจเรานั้นจะอยู่เรียนรู้กันไปจะทุกข์จะสุขเพียงไหนสบายสบายแม้วันใดที่ใจเธอเปลี่ยนไม่เห็นจะแปลกเมื่อรู้จากปากว่าคิดจะจากฉันไปก็คงเข้าใจว่าเธอต้องไปก็คงเสียใจและคงเสียดายแต่ก็ยังสบายหากเธอจะทิ้งไป beautiful？ 我係訂咗出邊位㗎。係咩？嗱，我依家咧就係烏什杯嗰度啦。咁佢話300個 kilo 以上咧就唔坐得。咁我哋咧就當我5月嗰時訂咧，我就話一定要 corner roof。咁啊，唔係 I need to corner do balcony。嗰個16 16 9嗰個。啊，黃昏呢度先係佢着埋燈㗎。係啊，但係唔會㗎啦。你要唔要相機啊？你要唔要影相啊？影啊影啊影埋佢。好啦好啦，我影啦。
又一個景點，但係呢個景點咧靚靚嘅喎，哇！有個嗰個佛喎，有一條大龍添㗎。有個佛，有個千手觀音。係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一個幾美麗嘅景色嘅。OK。我呢度日落都幾靚喎，而家睇。係啊，應該。媽記依家咧仔，媽記依家喺上邊，咁我哋咧上嚟呢度啊，咁媽記咧就喺度叫出佢嘅嘢食攰啦，根本仲要揸車翻去。啊，係啊，飯仲要揸車翻去。要上去入油啊！VIP that side, VIP that side. 一晒。喂，睇住啦。You can open there. Hang on. Highway that side. OK，I'm coming。Oh, down here. 哇，唔得。slowly。OK，你唔使啦，唔好影啦，唔好影啦。我哋而家上咗隻船嗰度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私人船。咁啊喺另外一邊咧就係嗰啲好多人嗰啲船。Papa. Привет. 老婆淨係跳咗條魚毛咋，係魚毛啊！即係 at least 有一條魚毛咯。係一條魚毛咯，我一條魚毛都冇啊！係啦，但係一條，你哋自己會有個呢個就係我好中意釣魚嘅老公。嗯？但係都 at least 釣咗一條魚毛，好彩，因為以我哋今日 so far 嘅跡象，基本上應該都只會有魚毛嘅啫，係咪啊？乜冇大魚㗎咋？唔會有大魚㗎。冇通靈啊嘛，冇通靈梗係冇大魚啦。係咯，下次都唔好慳啊！知道冇？我哋下次去嗰個 island 啦。好啦，好啦，我哋下年再翻嚟㗎啦。好啦，拜。拜。 A few moments later。你點解又話？點解啊？我唔知係咪嘅喎。唔知㗎，係咪㗎？Was it just a rock? Oh, it's a good one. It's a cup. Oh, it's a big one. It's a catfish. It's a carp. It's a catfish. It's what? It's spicy food เนี่ย It's good? Yeah, it's spicy. Oh, really? Made for the curry with Curry. basil. It's good. Oh, we have fish for lunch today. Coconut. 覺得好奇怪啦嚇！我哋日日咧都係行 market 咁樣，
一到黃昏咧，就我哋會 market 就會啦。泰國都係 market。係啦，我哋去到 Bangkok 咧都係 market 咁嘅。เราจะคุยกันทั้งคืนจนจูฟ้าสาง2004年6月19號，現在嘅時間係當地時間7點41分，我哋等緊架車去送我哋去聖梅個 airport。咁依家咧，我哋就喺個大廳個 reception 嗰度咧，等佢 check 房。好奇怪，呢度啲嘢咧係非常之 primitive 嘅。check 房咧，佢都要好 solo 咁 check 15分鐘，睇下我哋有冇偷走毛巾、偷走嘢。連張 room card 咧，俾張啤多咗張 room card 咧，如果唔見咗都要俾250個匹嘅。係。神妹依個機場咧，由我哋落機 land 嗰一下，至到出咗嚟上車，只不過係30分鐘，攞埋行李過埋 immigration， 完全係唔使排隊嘅。咁所以下次咧，係我哋其實1個鐘頭前嚟咧都可以嘅，係即係呢個咁細機場喺度好咧，就係乜嘢都可以係非常之簡單。咁依家同大家咧朝頭早啦，所以同大家咧睇一睇出邊嘅環境啦。咁呢嗱一個其實係好特色嘅機場嚟嘅，大家睇到特色嘅機場咧就係好似一個 resort 咁樣嘅 ，OK， 完全係點講啊？好有陽光海灘 feel 啊，陽光海灘 feel 啊！ก่อนที่ดวงตะวันจะรุ่งตรงนี้ไม่จะลาสิ่งที่มีก็แค่เพียงภาพความหลังย้ำภาพที่เธอกับเขาก้าวเดินจากฉันไปปล่อยให้ความเจ็บร้าวใจทิ้งอยู่ที่ฉันโปรดมองที่ตาฉันมองให้ลึกลงไปเธอจะรู้และจะเห็นแววตาอ่อนหวานได้โปรดพูดความจริงให้ฉันได้ยินว่ารักเขาจริงก่อนที่จะไปให้ฉันได้ซึ้งได้ทราบ 就係 Terminal One。啊唔係，呢個係 Gate One， 呢度一個 terminal 嘅啫 ，Gate One。咁慢慢行過去咧，就 Gate Two 啦，亦都即係好多人喺度等緊。呢個機場咧真係好特別嘅，除咗有個環境之外咧，原來有好多免費人、免費水啦、免費 IC 啦，嗰度入邊有 coffee tea 嗰啲啦。全費都免費啊！香港都唔會有地方免費㗎啦。ได้โปรดพูดความจริงให้ฉันได้ยินว่ารักเขาจริงก่อนที่จะไปให้ฉันได้ซึ้งได้ทราบอีกครั้งตอบมาฉันจะไปไม่ขวางทางใครไม่แค้นในใจเธอคิดยังไงจะมีอะไรกับเขาหรือยังถ้ามีฉันก็คงต้องขอให้เธอและเขาโชคดีให้รักกันจริงเอาไว้พรุ่งนี้บอกเขาบอกไปเล่าความจริงกับเรื่องของเราว่าเธอนั้นสิ้นรักฉันหมดหมดแล้ว 依家咧，我哋係喺 Platinum Market 裏邊。呢邊啊，呢邊啊。ตัวนี้ออกเขาไม่เอา เ
今日係May 3嗰一日，依家係晨早嘅9點19分，我哋去晨早啊！食早餐，你估下我哋食咩早餐？食豬手飯啊！做早餐喎，你又講早餐片啦，好犀利喎！佢哋啲人全部食早餐咧，都係食沙爹啊，食好多啲好 happy 嘅嘢嘅，基本上。泰國咧最失敗嘅一樣嘢咧就係交通，無論係地鐵、BTS、火車、的士，全部都係失敗嘅。的士唔使講啦，全部要講價嘅，冇 meter 嘅。佢嗰啲所謂 one day pass 嘅地鐵咧，就唔係貫通全個 BTS 嘅網絡嘅，淨係 BTS 嘅2條線嘅啫，就叫做 one day pass。咁又通唔到去火車噶咯，即係 MRT 嗰個 line 噶喎。咁所以咧，全部嘢咧，除咗塞車之外咧，其他啲嘢都好失敗嘅。好啦，我喺呢度咧，大家除咗見到個佛咧，就見到個好大嘅 sign 啦。你影幅相，呢個咧係好大嘅 sign 啦。咁我哋呢依家咧就係入去 shopping 啦。好啦，行啦。我哋上到 Platinum Market Fashion Mall 嘅4樓，原來係多好多男裝嘅。我已經總共買咗1、2、3、4件短袖啦。依家繼續行多一陣咧，就可以去食飯啦。哇，多到啊！不過呢啲係夏魯威嚟嘅，我老婆喺我後邊。我哋入咗 Night Market 火車，係啦，火車嘅夜市啦。其實點解咩為之火車？因為第一個火車站喺度起嘅，成個 Bangkok。咁所以就 attract 到好多人嚟啦，因為有火車。係啦。Volcano 即係火山啦，就係ribs 即係排骨啦。咁火山加排骨，你有冇食過啊？各位觀眾，呢個就係火山排骨 mini version。我哋今晚咧就喺個大排檔嗰度，喂，你望住呢度先得，唔好望住啲嘢。我哋大排檔嗰度咧死個火山排骨，同埋另外有一個咧就係煎蛋嘅嘢。其實咧嗰度咧真係好大咧，我有試過去。最大兜咧，其實呢一行埋去係影㗎嘛。好懶啊！咁一陣就可以影一影，但係咧，我哋因為得2個人咧，我哋咧就只可以咧係叫一個比較上 mini version，就係呢啲咁啦。嗱，呢個咧，啲蛋裏邊咧係啲飯嚟嘅，係非常之好味嘅飯嚟嘅 ，OK， 好香嘅。咁咧就。佢畢咗啲去佢嗰邊之後咧，就我哋一陣就要食呢個火山排骨。火山排骨，各位觀眾嚇。哇！好好味喎！好好味啊！我食燒飯。
同埋而家要煎到啲肥膏嗰個黑椒好食，齋肉就冇。應該係中間嗰個骨嚟嘅，呢個係拍得啊呢個。化腐朽為神奇，根本一啲完全已經唔值錢嘅骨，可以變到做一啲咁美味嘅食物，而收嘅價錢亦都完全係超級值。呢嚿加埋係啦，幾嚿牛呢個就話我哋嗰個火山燒肉火山啦，加埋菜啦，同埋我哋嗰個蛋包飯啦，加埋幾多錢咧？仲有喎，一支水啦，同埋一個西瓜汁，鮮西瓜汁，全部嘢加埋晒，大家估下幾多錢啊？千五匹、2000匹、2500匹，全部都錯，全部加埋幾多錢啊465匹？400幾話？465，基本上係80幾90蚊港紙，成餐。依家我就錄翻，去翻嗰嚿骨啦，同埋帶大家去睇下。嗱，呢個係我個 view 啦。如果咧你嚟到泰國咧，如果你淨係去一個 night market， 一個冇咁多啦，嚟呢個算罷啦。冇錯，哇！呢個古老爺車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喎。係喎，種棵嘢喺度，講都講得死嘅。唔得意啊！喂，乜鬼嘢㗎呢？嗰啲我呢個係 cactus 嚟㗎，仙人掌啊！係啊，不如你影張相啊！去咗另外一個 section 就係 vintage 嘅 section 啦，就好多嘢睇嘅，100個巴咋，100咋，唔係講少喎。雖然係咁熱咧，但係真係好好味喎。呢個嘢啊，真係好味喎。當然試得好小心啊。嗱，你食雜啊，哇！熱啊！好啊！好，過嚟啊！過嚟啊！今日已經係21號啦，咁咧就現在嘅時間咧喺當地嘅時間係12:05，話俾大家聽。去全世界咁多個嘅 Outlet Mall，除咗坐佢啲 shuttle 咧，都係個 Outlet Mall 10點鐘，咁個 shuttle 咧喺市區去咧，通常係9點鐘咁嘅。但係呢度咧係非常之差，非常之離譜。Outlet 10點鐘開，佢個 shuttle 10點鐘先市區去，仲要45分鐘車程，即係去到10點9度嘅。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貴啦。咁其實如果我哋搭 Grab car 咧就仲會平，所以奉勸各位以後如果你要去 Bangkok 嘅 shuttle 咧，你不如坐架 Grab car， 只要你2個人或者3個人咧就好啦。當然啦，你1個人梗係要坐呢啲啦。又話要我哋訂埋回程車，其實就唔需要訂回程車嘅，因為根本就冇人坐嘅。睇到你架巴士啦，係完全冇人坐㗎，係冇人坐㗎。我哋咧依家咧去咗有生以嚟最靜嘅 Outlet Mall、Outlet Village。咁啊，大家都見到咧有個好大嘅 sign 啦嚇。
聽話，原來冇着到機。現在嘅時間係4點18分，我已經上到嚟 Tanya Plaza 嗰度，咁咧就下邊咧全部係啲 block 嘅，冇着到機，我依家就落翻去啦。嗰間咩 S Club 咧有件衫可能會買。啊！呢個我中意喎，我睇下啲棍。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咁細個咧，呢啲就係 hybrid。OK。XXIO。XXIO hybrid。今晚咧又試一間Michelin 3-star restaurant 就叫 Gianni， 唔知邊個介紹嘅咧？有個人介紹嘅，係啊，肥仔介紹嘅。咁就喺呢間酒店裏邊。依家咧我就入翻去入邊間餐廳嗰度咧，影一影。咁喺呢度裏邊咧，當然啦，係我老婆已經坐咗喺度啦。呢個萬滿礦即係 MBK， 呢個萬滿礦呢個 MBK 咧，即係可以唔使再嚟㗎啦，因為全部咧99% 都係假嘢啦嚇，咁同埋冇乜特別嘅嘢喺度。咁佢依家咧就喺度做緊佢而家咧喺度做緊佢個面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咁我哋睇啲 YouTube 嘅vlog 裏邊咧就會介紹呢個又非常之出名嘅面啦。睇到啦，呢一個嘢咧係一個係佢度好出名嘅一個面嚇。咁依家咧其實依家嘅時間咧係11點鐘早晨都未夠，我哋晏已經食咗個早餐㗎啦。而家仲要上去咧係打遊擊嘅，食其他嘢嘅。我老婆咧叫一個最平嘅，係點都要試下㗎啦，因為呢個出名。一個撈麵，一個撈麵食兩啖，好。係啦，加啲蒜。有冇仲食溫嘅？我依家唔係影緊相喎。個個咧都話一定要食呢個㗎啦，係啦，啊呢個必食㗎。我買咗張咁嘅卡啦。係啊係啊係啊。
咁咧其實咧就係呢個係嚟到就要必食嘅，就係呢一個啦。一於話俾你聽，到時好唔好食？老婆咧就話要買西瓜汁，所以我其實買咗個西瓜汁，但係咧我依家咧就去飲西瓜汁啦嚇。各位，我去飲西瓜汁。咁咧呢個西瓜汁咧就係、呢個就係西瓜汁啦。阿老婆話要飲，所以咧我哋要俾老婆飲呢個西瓜汁啦。好啦，咁啊開咯喎，開！哇！你高炒落去睇下啲西瓜，哇！嗱，呢啲咧就叫做包甜啦，唔係香港嗰啲係啦，包甜嗰啲包甜，呢個係真係包甜㗎。試味啊！試味啊！試味，試味，開唔到呢個嘢。啊！試味啦！試味啦！仲有咩可以講啊？你話冇嘢講㗎啦，你自己試試啦。嗱，你等我嚟試嘅，你拍我啊！你拍我啊！好啦，你嗱，咁啱啱咧，嗱呢個咧就係啱啱咧，我老公咧就去買嘢食，我就坐喺度食嘅啫，就我就夾開咗一碗㗎啦。呢個係一個必食嘅嚟到呢個 MTQ Centre 嘅必食嘅牛肉、牛腩、牛丸嘅粉啦。咁但係咧，啱啱因為有少少辣，咁你俾我飲下呢個西瓜汁。哇！因為咧食完少少嗰個辣同埋濃味嘅嘢咧，中和翻呢個咁鮮甜、清甜，仲要係專登攞好辛苦咁捧翻嚟嘅西瓜汁。我哋上一架比亞迪 BYD 嘅車，現在嘅時間係1:13，下晝星期六22號，好快完咗一個8天嘅旅程。今日接我哋嘅車係一個女仔，一個係啦，一個靚女請我哋去嘅。其實我老公好開心，我好開心啊！一間要俾花你。係啦，係一定會，因為係一個靚女。係啦，冇錯，就算唔係我都會俾㗎啦，我上次都有俾啦。就算佢揸得點慢啊，點乜嘢咧，佢都冇所謂嘅。好啦，咁我聽完呢度咧，我就開始要睇一個YouTube 嘅 video，佢教我每一個 step 係點樣，因為要 claim 要有2關要去攞呢個 tax refund 嘅。我老公話：我哋而家咧喺機場咧就嚟咗呢一間嘅，就好似好 interesting 喎。哇，係啦，攞獎嘅，原來佢啲甜品嗰個奶茶刨冰，應該呢次食唔到㗎啦，下一次啦嚇。